戰士年啊嘛，嗱，所以出年咧係一個艱辛嘅年份，但大家唔使太擔心，你哋而家邊個分會啊？太陽分會啊嘛，嗱，太陽咧係天大一個吉星嚟嘅，嗱，咁某程度上啦，出年個流年係騎嘅，點解騎啊？如果大家識九曲飛星咧，我哋一仔星咧出年咧就入中宮，簡單啲講咧，我哋叫受困啊。中宮係代表咩啊？係統領四方㗎嘛。正如我哋 BNI 咁樣，可以咧籠絡不同嘅網絡。咁簡單啲講咧，如果大家加入咗我哋 BNI 呢個商會，有太陽嘅光照喎，咁某程度上咧亦都可以助長你嘅貴人啦。正所謂桃花化人緣，人緣去化金錢㗎嘛。鼓勵大家填下方啦。咁另外啦，根據出年嗰個立春八字咧，好不幸地話俾大家知咧。八字裏邊冇財星喎，咁冇財星點算啊？唔使驚，我哋咧太陽分會嘅 logo 咧，其實係咩色啊？大家記唔記得啊？藍色啊嘛，嗱，藍色屬水咧，其實出年係財星嚟嘅，加上我哋個 logo 咧係有金色，金就能生水喎，所以某程度上咧，我加入太陽分會咧，不但有太陽呢個一級貴人去幫大家，亦都咧可以助長自己嘅財運喎。我想問我仲有幾多時間？好，咁啊再講多少少啦。嗱，出年咧有幾大生肖咧，先恭喜你先。首先屬蛇、屬龍，係啦，恭喜晒，恭喜晒。咁咧出年可以喜慶喎，簡單啲做多啲喜慶嘢啦。另外啦，屬呢個羊啦。有屬羊嘅朋友咧，有太陽呢粒吉星喎。另外屬呢個兔仔同埋屬呢個牛，嗱，屬牛嘅人士咧有紫微龍德雙飛影，喜事連連。亦都咧屬兔嘅朋友咧，出年亦都有幾大嘅有幾粒嘅吉星啦。咁我常常咧做多啲人貴人啦，做多啲義工咧，可以幫到大家嘅。但係有喜亦都有悲啦。嗱，出年兩大生肖特別留意喎。邊兩大生肖啊？頭先都有講過㗎啦。屬馬嘅朋友咧，出年就係犯太歲喎；而屬老鼠朋友咧，出年就沖太歲嘅。嗱，呢兩大生肖咧，你嘅親朋戚友，如果假設係屬馬、屬老鼠咧，你要溫馨提示佢，因為咧2025年屬馬同屬老鼠咧係行緊運㗎。簡單啲啦，要你跌得痛，最緊要咩啊？報得你高咯。所以屬馬同屬老鼠咧，今年如果運氣係唔錯的話咧，記得。出年咧要真係要以守為攻啦。嗱，當然啦，加入分會做多啲人幫你去分擔你嘅問題啊。同埋我哋太陽分會最多咩啊？律師啊嘛，靚仔梗係有啦。我哋有大律師啦，有事務律師啦，有遺產律師喎。萬一有起啲咩事嘅時候咧，我哋司法界可以幫到手，同埋我哋醫療界都好強勁嘅喎。所以簡單啲啦。嚟到太陽分會，某程度上咧，我哋血光手術啊，是是非非咧，都可以喺我哋嘅業務拜訪之中咧，可以迎刃而解喎。咁啊，所以大家，我要嘅引薦就係屬馬同屬老鼠嘅朋友。好，唔該晒大家。